道陶工草妹今年13歲，喺代官中學讀緊初中1年班。我突然被選中成為拯救地球嘅貓貓戰隊啊！當我興奮或者係驚嗰陣，就會露出貓耳同貓尾，唔激到啲外星人就冇得回復正常，真係好慘啊！既然係命運安排，唯有接受啦。而且我仲有4個咁可愛嘅同伴，咁多位準備好未啊？為咗地球嘅未來，我哋會全力以赴㗎。振作啲啊，草莓！對唔住啊，白金玲。而家我所講嘅嘢，青山同學佢已經完全聽唔到啦。佢一定可以聽得到嘅。你哋幾個係特別挑選出嚟嘅女仔嚟嘅。你之所以做到喵喵，絕對唔係偶然嚟嘅。我相信你可以遇到青山，遇到一直保護你嘅藍色騎士呢件事，亦都唔係偶然嚟嘅。青山同學，我要保護呢一個地球，保護你最中意嘅地球。我而家一定要盡全力同你戰鬥，最後之戰，我信任你嘅笑容。海帶放學 Echo， 海帶香菜 Red， 海帶快力飯 Inferno， 海帶石榴飄啊！咁多位，好嘢的仔咧！差唔多啦，你哋嘅遊戲時間已經結束啦。係咩嚟㗎？要我同你哋幾個打，簡直就係嘥晒我啲寶貴嘅時間。阿派，係呢度就交俾你。係，我知道啦。唔好走住啊！空雷之，我要跟住佢，無論係點樣，我都一定要阻止佢。以你哋而家嘅能力，就算點樣盡力，都已經阻止唔到深藍大人噶啦。你錯啦，我哋一定可以阻止到噶。呢個係大家聽唔聽到啊？我啱啱發現最後嘅貓之淨水能量啦，位置就喺嗰個要塞入邊。咩話？嗰個要塞入面？點會咁噶？嗰個要塞好有可能係遠古嘅外星人遺留喺地球度嘅，唔知佢哋因為咩原因將貓之淨水封印咗喺裏邊，一直保存直到而家。真係咁樣？原來係咁樣。阿派，深藍大人而家究竟想做乜嘢啊？之前深藍大人曾經同我講過，佢話嗰個要塞係最後嘅武器，佢入邊嘅系統可以進一步增強而家嘅力量，到時就可以向全世界發射噶啦。你話咩話？如果真係咁嘅，唔單止東京，全世界都會俾佢消滅嘅啦喎！要塞升上天空嘅時候，佢哋話探測到入邊有貓之淨水嘅反應，即係話深藍大人講入邊嘅系統，好可能就係最後嘅貓之淨水啦。絕對唔可以俾佢做啲咁嘅事噶。草莓講得好啱啊！你哋即管睇住嚟啦，我哋貓貓戰隊而家仲未輸噶。我一定要保護我哋嘅地球啊！咁靚嘅地球唔係屬於一個人，係屬於地球所有人噶。咁多位，草莓，我哋去啦！唔使旨意啊！阿派，就係呢一隻變種動物啊！我係深藍大人忠誠嘅僕人，忠心咁為佢服務。
所以一定唔會企埋你哋同一陣線嘅。空雷旋風斬！嚟啦！大大香菜！而家係機會啦，我知點做噶啦。好啦，我知道啦。係啦，草莓啊，你快啲去要菜嗰度先啦。你哋咪使旨意破壞大人嘅計劃啊！草莓，快啲去！睇住你啦！草莓，快脆啲啊！阿塔，你想做乜嘢啊？其實我都唔中意咁樣噶，我唔想再同佢哋戰鬥啦，我已經討厭咗戰鬥啦。正一蠢材！阿派啊！夢想雖然係美好嘅，但係就不切實際。